先啦，好唔好啊？你覺得呢個過程呢個發夢過程咧，你最深刻係乜嘢咧？我可唔可以攞落貓字？因為咧，絕對冇問題。我太耐冇講嘢啦，係我驚我會漏咗啊！多謝。我覺得我印象最深刻，其實我成個 show 都好深刻，因為今次呢一個排舞嘅方法咧係我第一次。可唔可以講下係點樣嘅？因為平時排舞咧係比較直接同埋單方面嘅，即係可能我俾嘢出去，咁 dancer 就接收啦。但係今次咧係一開頭所有嘢由零開始咯，係一個迷惘狀態，跟住係大家混埋一間房入面互相撞啲嘢出嚟，即係可能我嘅夢境，我可能表達一個我夢入面嘅空間或者一個情感咧，然後佢哋就會掟落翻啲嘢俾我，然後我再睇下有啲乜嘢係 work 嘅，同埋我會想睇下到底我就咁俾一個空間出嚟。佢哋唔同舞種或者佢哋喺佢哋嘅角度係點樣去表達成件事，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新鮮啊！即係反而係我俾啲嘢出嚟，然後佢哋去刺激翻我嘅思維咯，然後我再俾翻啲嘢佢哋，然後佢哋再 jam 啲嘢出嚟俾我，我就覺得哇好特別，好新鮮咯呢個方法，同埋呢個都係即係我開頭邀請 Winnie 即係我好希望可以做一個即係與別不同嘅一個場景，就係我哋叫做 co-creation， 即係我哋共創。其實 even 音樂方面咧，其實都係一齊 jam 出嚟。我哋揾埋間房咧，連埋啲 musician 一齊揾住嘅，係啦。係啊，即係嗰下可能係想加啲乜嘢，咁就直接話啊呢度可能係一種俾火燒嘅聲。跟住，因為我唔知俾火燒嘅聲可以用咩樂器去表達啊嘛，係啦，咁我就可能就咁話啊呢度可能個 beat 碎啲，然後個 pat pat 黐咗落地辣着咗咁樣，跟住就表達翻俾 musician 聽，然後佢哋就會又即刻 jam 嘢出嚟，或者 beatbox 都可以幫到手咯。係。咁今次你同 Kenya 個合作係點樣？或者 Kenya 都講下你呢一場夢境裏邊咧，你扮演嘅角色啦，同埋你有咩感覺啊？其實今次我係比較好後期 join，即係好問，即係我諗喺呢個 project 開始前幾日，跟住之後我先 confirm 話同 Vivian 一齊，因為今次 Vivian 邀請我啦，就同佢一齊去創作啦。咁好似 Vivian 頭先咁講啦，其實我哋一開始係冇乜方向嘅，因為我哋排舞不嬲個方法都係比較諗好咗我哋排啲咩，或者有咗個音樂，跟住之後我哋就設計完之後就排俾 dancers 啦。但係今次嘅形式就係可能個音樂上面可能都係我記得我哋第一次嘅圍埋一齊傾偈，跟住 Vicky 就話你哋講下你哋今日狀態啊咁樣。係啊。跟住每個係啊，個狀態都唔一樣啦。跟住開始其實嗰一日開始就 build up 咗少少嘢，即係可能我哋講下呢個夢其實係點樣咧？跟住 Vivian 就我其實會成日發夢㗎，好多夢㗎。跟住就咁個夢，大家點樣可以去呈現出嚟咧？其實就好靠 dancers 佢哋自己本身個性格啦，或者佢哋跳舞嘅 skills 啦，即係佢呈現出嚟咁樣。咁咧其實咧我哋嘅 talk 咧就唔係好長時間嘅啫，所以咧，但我都好想問翻咧我哋嘅主要嘅我哋嘅音樂總監啦，同埋我嘅 partner，我嘅 creative partner 阿 Wen，你聽咗佢哋嘅分享？